我上次咧 part one 嘅時候咧，我已經講過，不過咧我就唔記得咗咧，就將呢個 part two 嗰個 separation 咧就擺出嚟啦。咁我唔知飛去邊。咁咧，但係咧喺 part one 嘅時候咧，就我即刻靜晒。喺 part one 嘅時候咧，我首先就高呼過咧，就唔同嘅 system 同 endocrine systems，OK？聽住先，唔使 mark 低住啊。Part one 咧我就高呼過啲唔同嘅 endocrine system 啦。咁咧，所以咧喺 part one 度咧，其實咧都曾經有 mention 過同 thyroid 有關嘅。不過咧你唔好記錯，呢個咧就係 thyroid 前邊個 parathyroidism。咁咧喺嗰個 seminar 啦，同埋嗰個 written assignment 度咧，其實都已經高呼咗唔少嘅，係咪？記得好記得，但我頭先記得，我純粹問你記唔記得啫。第二咧就話咧 pancreatic disorders，所以我跟翻先神去講啦。咁咧裏邊咧就 involve 到咧有 type 1DM、type 2DM、type gestation、IGT。咁亦都有同學咧就喺呢幾日前啦都有問過我嘅。咁啊因為咧咁啱 fall on 嗰個 public holiday 啦，即係個 Chinese New Year。但係咧我哋好似咧就都幾 heavy，要擺咗好多 information 俾大家叫自己睇。翻去有時間記得睇喎，咁樣咁嗰啲咧通常咧即係非常之有用嘅 information， 因為咧出啲 clinical errors DM 你錯咗個 approach 咧，或者 manage 得唔好咧，係確實真係堅會出事嘅。咁所以咧，一般上咧最緊要咧就係點樣，醫生一般會點樣做個 assessment，OK？佢點樣 diagnose 個 patient DM。不過咧，通常一般去到 clinical areas 咧，好大部分嘅 patient 入嚟咧，其實佢都係有啲 background 咧，都會有 diabetes 嘅，就好少咧入到病房先至 newly diagnosed DM， 甚至乎咧你可能咧見到嗰個所謂嘅我以為做咩事呢個瞓咗喺度，咁咧甚至乎見到你個排版上面咧就會寫咗個入院嘅時候嗰個 diagnosis 可能真係叫做 newly diagnosed DM。不過通常一般咧嗰啲都係 refer by 嗰個medical， 佢可能有啲問題要做，甚至乎可能咧醫生咧個都抽晒血啦，有晒 symptoms 都覺得佢真係好似 DM 啦，咁咧佢就話 newly diagnosed DM 咧就係 for 入院做啲咩，就係做 OGTT， 通常都係咁咁樣咯。咁OGTT 都係 for further for 個 confirmation 嘅，冇乜特別。好，咁所以咧就有啲 diagnostic test 啦。咁 diagnostic test 咧，通常一般如果係 for short crite long crite 咧，都唔會話好 typical，特登即係問你，除非我問你個 OGTT 點做。但係我覺得咧呢啲咧，你 suppose 咧一啲背誦記憶嘅 information 咧，喺啲 short crite long crite 出嘅話咧，唔會太過緊要嘅咁樣。即係所以叫背誦，唔係要你係阿 Sir 你又喺度講，又喺度講嗰啲唔係 appropriate information， 考試梗係要背完先可以入去考㗎啦，係咪？係。不過咧，通常一般咧嗰啲題目出嘅方法咧 short crite long crite 都好咧，都係所謂叫做 interpretation， 即係俾個 scenario 你去做一啲 interpretation。通常一般要你俾啲好 solid 嘅 information 俾我咧，通常都係 nursing care plan 嘅啫。OK， 咁所以咧，如果你話諗下啦，你有 for IGTT 出個 nursing care plan 要你 prepare 個 patient 做 OGTT 呢個 test， 有冇啊？得呢兩版嘅，咁我出唔出到題目我 keen on 會咁樣出咯。OK， 咁所以咧，通常一般緊要嘅話就係 manage 個 hypoglycemia 啦，永遠都係咁啦，因為我講過好多次啦，呢個最容易出事嘅。因為咧，你 lower than 4嘅話已經係 hypoglycemia。你有冇見過 patient 出到病房佢0嘅一個鹽食？唔會㗎嘛，係咪？咁但係你篤過多手指10幾20幾都時常都見嘅，係咪？咁但係你話唔係喎，postprandial 高過11咁樣，咁已經唔係幾好，唔係幾理想。可能醫生咧就要做啲嘢喎，加減啲藥俾下 insulin 嗰啲㗎咯喎。但係個 patient 咧個鹽食 value 去到20幾都行得就得，冇乜特別嘢㗎。係咪？咁時常都見㗎啦呢啲 case OK，咁所以咧永遠都係咧，唔係話唔緊要，
我覺得反而調翻轉係 hypoglycemia 要 manage 緊要啲。不過有經驗嘅你咧，仲記唔記得嗰陣時咧係 simulation 嗰陣時都話過俾大家聽下點樣 manage 啊，或者 demonstrate 過點樣做法啊，咁啊俾 D50 啊，俾 glucose strain 啊，俾 D10 嘅 infusion 啊，呢啲各樣嘅話，你隨口噏都噏到出嚟都唔係難嘅，係咪？咁又唔係話真係好多嘢要記嘅。好啦，咁但係咧有另外一個 chart 咧就曾經上一次好耐之前我啱啱差唔多完我個 part 交俾 James Sir 嘅時候咧，就 show 過呢個 slide 出嚟，不過唔緊要。如果你話嗰陣時我唔係好記得嘅話咧，我陣間會講多次嘅，所以我 skip 咗呢個先。我陣間會講多次。OK。好啦，咁有啲所謂嘅 manage 嘅 complications，OK，咁呢個咧就其實都應該要知啦，係咪？點樣 manage 個 diabetes 有個 macrovascular complication，咁呢啲都唔係唔緊要啦，亦都你上完 DM 你都唔係都講得都好仔細，呢一 part 就似乎就係我嘅問題搞得唔好啦，係咪？你明啊？咁所以應該大家都要睇多幾次嘅。好啦，diabetic 嘅 retinopathies，咁會唔會特登我出咗線咧？話俾你聽咧，個 patient 咧依家咧個線頭最後尾咧，可能咧就係 down 到上去係嘅隻眼咧有啲嘅有啲嘅 retinopathies，咁你有啲咩 advice 俾 patient 啊？做啲咩啊？咁樣就唔容易問，因為甚至乎你答其實 typical 俾啲咩特別嘅 answer 我咧，都幾困難好，咁但係咧，通常一般咧，關於個 nephropathy 嗰度就要留意翻啦。咁呢個通常一般咧，就喺 clinical 咧，尤其是啲 patient 本身有個 renal failure problem 嘅 patient，尤其是你係有做過 renal ward 嘅話咧，好多機會咧，佢哋都會有埋 DM 嘅，就係咁解啦。點解 renal 同 DM 要咁有息息相關嘅關係？咁 either 我係喺renal 嗰科度問你又得，喺呢個 endocrine 呢科問你又得，咁但係 endocrine 呢科有咁多 topic 可以問，咁倒不如留翻 renal 啦。好 neuropathy 咧就好 specific， 所以係叫 diabetic neuropathy。咁呢個冇理由你唔需你都要望多兩眼啦，係咪？咁但係關於個 diabetic neuropathy 喺個 notes 度咧，通常咧我都有一兩個 page 係關於 dietitian 會點 manage。podiatrist 係點 manage？OK，咁不外乎 podiatrist 咧都係 advise 個 food care 嘅啫 ，personal hygiene food care 同埋啲 ulcer 嘅 management 係咪？咁所以呢啲咧其實喺病房成日永遠成日都見到㗎啦，咁應該都唔會特別難到大家嘅。OK，lifestyle 嘅 modification 咧呢度可能咧就係關於個 patient 嘅 education 呢一 part， 梗係緊要啦。咁我好多嘢都話緊要嘅，你明嘅係咪先？咁所以咧我唔係話考試出唔出呢啲咁時咧就冇咁市儈，不過只不過係你出到去 clinical 嘅 areas 咧，你係一個 nurse， 你俾個 patient advice 建議佢咧點樣可以好好咁 manage 嘅 lifestyle 或者佢 manage 嘅 DMs 最基本咁都冇人需要知嘅，都要需要知，但係我覺得又唔係特別太過困難，一般課上咧都係針對住咧佢嗰個嘅 complication 去俾啲人 advice patient 嘅啫，所以你睇翻咧都係啲 dietary 嘅 modification 啦、exercise 啦、一啲嘅social habits 啦、一啲嘅 eye care 啦、food care 啦、wound care 啦，未咁樣已經可以諗到係咪？都唔使話好用力去記係咪 ？OK，識咗入腦啦呢啲。好，咁呢個得縮埋啫。呢個咧就比較 details 少少咧，就關於嗰個 diabetes food care 曾經我喺個 PowerPoint 度 mention 過啲乜嘢。OK，咁點解我又要呢收出嚟咧？因為嗰陣時我做 medical unit 嘅話咧，就真係實在太多啲 case 咧，咁咧就 consult 咗個 podiatrist， 個 podiatrist 咧，我仲記得當其時咧，佢係一個外籍人士嚟嘅。OK，但係佢住咗香港好多年嘅，佢識講廣東話同埋聽廣東話嘅。OK，咁好好傾嘅，咁每次上嚟真係無聊冇嘢做都揾佢吹下水，咁聽下佢偷聽下佢點樣去教 patient，做啲 patient education，永遠咧都係佢建議人哋咧就唔好着啲掘頭嘅鞋，
就着啲涼鞋，但係着涼鞋就要着襪嘅喎。咁心諗你今時今日係興翻着拖鞋型嘅鞋嘅，不過通常都係襪頭嘅，甚至乎依家都興咧着涼鞋加着襪嘅。以前咧就一定俾人話老土，依家調翻轉唔知點解變咗型嘅。我覺得拗晒頭都唔知點解 ，OK 啊咁樣咯。咁但係原來有 benefit 嘅喎，對於保護隻腳嘅健康、通爽程度、乾爽程度係絕對有幫助啊！OK 啦，潮流再加健康 mix 埋一齊咯，幾好嘅又唔錯呢個做法。咁大家聽完之後好似覺得好輕鬆咁樣，你咪記得啦，係咪？另外咧就要 personal hygiene 啦，通常一般都建議唔好用啲好 strong alkaline 嘅 soup 去清潔嗰個皮膚，或者沖完涼之後咧，就一定要加翻一啲嘅 moisturisers soothers 搽翻啲 lotions 咁咧依家咧就我啲咁嘅年紀啦，OK 就時常就俾人喺屋企餓，天氣乾燥嘅時候咧，周地都係你啲死皮嘅搞錯，沖完涼搽下得唔得啊？你睇我已經冇晒，唉，好，擦，你唔想再咬我嘅唔好再喺我耳邊喐喺度煩我。OK 得唔得？咁所以咧，你話係咪你 DMC 一定做呢樣嘢咧？咁有翻咁上年紀人士咧，都應該要好好保護自己，或者搽翻個 skin lotion 呢個梗㗎啦。剪指甲嗰啲亦都唔使講啦。Podiatrist嗰陣時好搞笑，同我講，攞住指甲鉗。其實佢全職做美容嘅咧，次上病房都係同人剪指甲。我心我點俾反應你啊？我俾反應你一定死啊！我笑又死，唔笑又死。行開邊洗排埋先，由佢自己神 OK 咁樣好。Petrol ulcers 咧就唔使問啦。咁咧有時除咗 typical 咧啲 wound，即係嗰啲 wound 一個 proper care 之後咧，甚至乎咧可能係一啲雞眼嗰啲喺隻腳上面嗰啲情況咧，都不時都出現嘅。咁咪唔建議你自己去揾嗰啲美容師去搞掂嗰隻雞眼，亦都唔建議你去萬寧屈臣氏各大藥房買啲雞眼貼紙貼嗰啲雞眼，唔建議，真係認真講，揾翻部單係全水處理嘅，通常一般咁樣。講完啦喎，關於個腳嘅 care，咁所以其實多唔多 rationale 俾到你？你自己做唔做到 rationale 先？我都唔得啊，點寫 rationale 好啊？要我搞到好 detail 先得嘅喎。咁即係啲好 generalize，我叫 list out 一啲嘅 patient advice 咧，最多我只可以會咁問嘅啫。如果你 provide rationale 咧，我就唔係令到你難堪，而係令到我自殺。OK，你倒轉頭我又難改，你之後就會追住嚟打㗎啦。所以咧，我先都唔會咁做嘅，講得明OK。好啦 ，insulin 嘅 therapy，所以我叫再三叮囑大家一定要睇啦咁當然啦，唔係一定要應付考試，好老土又再講一次，因為咧呢樣嘢如果喺個病房度你做得唔好，操作得唔好嘅話咧，你會害到自己，亦都會害到人出事，真係嘅機會好大嘅。咁所以咧，你一定要清楚知道咧，關於有啲咩種類嘅 insulin therapy，short acting 啦、long acting 啦、medium acting 啦、intermediate acting 啦、ultra short acting 啦，有啲咧就可能你啲 analog base 即係啲 human insulin 嚟啦。human insulin 最基本嗰啲可能都係關於一啲 short acting、intermediate acting 啦、ultra short acting 同埋 long acting， 通常一般都係啲 analog 合成先會做到啲超級快見效嘅，或者超級長效，而原來係仲要係冇 peak 嘅。即係呢啲係唔係天然嘅，擺到明就係一定係咧 analog 合成嘅東西出嚟。咁所以你咁樣記咗佢咧，就難理唔到㗎啦，應該 OK 會唔會仲長效短效會唔會溝針咧？依家講到明出邊名，盡量避免都唔做呢樣嘢㗎啦。OK，因為會出事太容易。好有啲咩 patient advice 呢樣嘢咧，都要望一望自己下咁樣咯，因為都緊要的。咁咧有 Cushing syndrome 嗰啲咧都好 typical， 都冇乜特別啦。同埋 Adams disease、Adams crisis 嗰啲咧都喺嗰個 seminar 嗰度都出過㗎啦。Phenylchromosarcoma 嗰啲都 Phenylchromosarcoma 仲記唔記得喺邊度出現㗎？呢嚿嘢
喺個 adrenal gland 嗰度出現啊！唔好調翻轉話，我成日咧喺個 pituitary 嗰度喎。original 咧，佢嗰個就喺嗰個 adrenal medulla 嗰度會出現咗呢個咁嘅 chromatin cells 度會出現啲咁嘅個問題啦嚇，咁樣得唔得啊？咁啊，你唔好記錯位置，咁基本上都 OK 㗎啦。原來 part two 嚟㗎，好，咁我仲以為我唔記得咗擺嗰個 part two 嗰個位落去添，咁咪既然係咁我不如跟翻我自己嘅計劃啦，咪 part two 會再講多少少咯。好啦，咁咧就係個 pituitary gland disorder，咁啊一般咧就影響到咧個 diabetes insipidus 或者 SIADH， 再加埋個 acromegaly 同埋個 pituitary adenoma。咁我提過呢幾樣嘢嘅，係咪？咁就一般上咧，我就收咗咧係有啲咩嘅分別啊？關於個 diabetes insipidus 同埋 SIADH， 我呢個就調一調咗個位嘅啫，純粹係因為我喺個 looks 度咧，我發現咧，我睇多幾次之後啦，你整完先。唔係喺個 looks 度，我發覺咧，我講下咧，有時咧就將咧個 DI 又擺左邊，成日擺右邊咧，你會可能會有少少 confusing。咁所以我依家咧集中咧將佢 D.I. 度擺翻左邊 ，SIADH 擺翻右邊，亦都係咧特登會用咗唔同顏色嘅 background 咧，咁大家可以睇得輕鬆啲咁解。OK， 嗱，咁就翻上面呢度，咁大家一致翻啦咁啊。咁如果你發覺仲有其他啲方面嘅問題咧，你自己執翻啲 notes 咧，你温書就唔會温亂㗎啦。OK， 好，咁咧就 D.I. OK， 咁啊 deficiency of 個 secretion of 個 ADH 啦，咁啊 SIADH 咧就係excessive 嘅 secretion ADH 嚟嘅，主要個 anti-diuretic hormones，OK， 咁話明 anti-diuretics 咁樣，咁你講到明，咁你知發生咩事啦，咁制止佢 diuresis 嘅，咁咪少咗呢個 hormones， 調翻轉佢梗會。有啲 polydipsia 嘅問題啊，或者係嗰啲有 large volume large amount of 個 diluted urine，OK 得唔得？即係佢urine output 好多啦嚇，咁你直接記住一邊咪得咯，咁另外一邊咪相反，咁呢樣嘢就要自己小心啲 ，OK。咁你既然咧唔夠，通常一般 management 咧就好 typical 咧，咪俾翻夠佢咯，係咪？ADH 唔夠嘛，咁我咪俾翻夠佢咯，咪俾個 desmopaxine 咁咪得咯。OK， 調翻轉佢太多 ，OK， 咁太多咁我抑制翻佢咯，用個 dichromycin 去 suppress 翻佢嗰個 secretion 或者個 activities。OK， 咁呢樣嘢咧對於個 medical management 嚟講咧，就似乎都唔會難到大家㗎啦。OK， 咁所以一般咧，你見到咧，我 highlight 住咗咧。SIADH 咧就會影響個 sodium levels 嘅，最難到大家咧就話有時咧就話係要 increase 個 water retention， 但係調翻轉咧又會令到個 sodium level 低，咁你搞得掂呢樣嘢，搞清楚唔好撈亂咧，咁你應該絕對唔會難到大家㗎啦。所以特登完講乜簡單在你唔好 confuse 咗佢就 OK 啦。好，咁咧就有唔同嘅 type 嘅關於。咁有一啲咧 original 咧係 come from 嗰個 central 或neurogenic OK， 另外一個咧就可能係一個 kidney 嘅 responses， 咁即係 nephrogenic 咁呢個度得個知就 OK 啦。好，咁management， 咁頭先我講過啦 ，go through 過啦，我將佢分翻開兩邊啦有咩唔同啦？咁依家咧就 focus 喺個 DI 度，即係左邊。我話啦咁調翻轉，佢唔夠啊嘛，個 ADH 咁俾夠佢咪得咯。當然啦個 patient 咧會 excessive 嘅，會 diuresis 嘅，變咗咧佢有機會咧個 fluid volume loss 或者 inadequate，會 replace 翻佢，同埋去 manage 翻佢個 electrolyte imbalance 嘅問題啦。咁包 symptoms 嗰度咧，咪話 report constipation，好簡單嘅啫，冇乜特別原因嘅。個 rationale 就係咧，當個 patient 可能係一個 dehydration 嘅狀態底下咧，咁所以咧就因為佢 fluid loss，咁所以咧令到佢可能佢 feces 嗰啲咧就
叫做 hardening 咗啦。咁所以容易咧就會有個 constipation 問題發生，咁我哋解決嗰個 constipation 就得㗎啦。咁有時明明話 constipation 點解會調翻轉又會 diarrhea 嘅咁？咁因為佢本身唔係怕 physiological problems 啊嘛，咁所以調翻轉呢個 patient 可能咧喺個 initial phase 咧，即係會令到佢一啲 diarrhea 嘅情況 ，OK， 或者係啲肚痛嘅情況啊，得唔得？咁所以要小心。咁如果佢真係有個 diarrhea 情況，而我哋又俾啲 laxative 佢咧，咁啊梗係唔得啦。OK，咁但係呢個情況就 contraindicated with constipation 嘅，即係佢最終 finally 咧，佢個 disease 我哋一路都唔 manage 得好，佢最終會變 constipation 解嘅。好，得唔得？咁缺水，缺水同個 GI 咁可能個 BP 有關啦，個 blood pressure、cardiac output 有關啦，再加埋咧就可能係有個 dehydrated skin 咁樣有關啦。咁所以我特登大字話俾你聽，第一你留意翻個 skin condition， 第二留意翻個 bowel symptom， 再入埋個 electrolytes 同埋個 fluid replacement， 再加埋咧佢唔夠inadequate 嘅ADH 啦，咁啊俾夠佢啦，俾啲 synthetics。俾啲合成人工嘅 desmopressin 嗰啲一版，基本上咧，你依家有聽完，翻去都唔使讀㗎啦 ，OK， 寫一寫到㗎。得唔得？咁呢度就呢個咧就你唔好獨立分開做，因為咧點解咧？我覺得只可以係一個 intervention， 或者將裏邊嗰啲 ideas 咧 merge 埋落去上面嘅 intervention。例如咧，administer 嘅 desmopressin 當然就要 monitor report any side effect of the medication 啦。你哋高級版嚟嘅 ，OK。如果我將呢個 PowerPoint 咧掉翻落去，嚟緊我會教 high dip 都係用翻呢個方法教，咁就合理啫。咁我哋分開寫，我都覺得唔係太過分。但係你哋高級版咧、高級組咧，咁你寫得俾 desmopressin 就連隨咧就加埋 monitor 同埋 report any side effect 或者 side effect of the medication， 呢個你都會識寫，同埋上次改過你哋份卷你都寫到嘅，咁咪希望繼續秉承呢個方法，唔好唔記得啦 ，OK。唔好再話俾我聽咧，拆開佢啦，真係嬲嬲豬啊！唔好再諗呢樣。好啦 ，acromegaly 擺透明咧就會影響到或者affected by 個 growth hormone 嘅 secretion。話明係大大嚿、大大件、高高大大咁樣，咁梗係 hyper secretion of 個 growth hormone。OK， 咁有啲咩 clinical features 咧？咁呢度啲字咧就刁轉一啲，咁所以你要用力去記一記嗰啲 symptoms、clinical manifestations 或者 clinical features。咁可能係啲 soft tissue overgrowth 影響，即係佢青春期嘅時候啦，咁飆高㗎嘛個人會，咁連循埋啲 soft tissue 都會 overgrowth，所以最後尾咧你發覺點解有啲同學點解一個暑假唔見咗佢之後咧，話高咗成20-30 cm 咧，嗰啲正常男仔會係咁嘅，你記得㗎啦。我突然間咧啱前嗰兩日真係條街度發緊呆嘅時候，突然間諗起我星期四嗰堂書講咩咧？仲記得啦，嗰陣時咧讀小學，哇阿 Sir 你玩嘢咩？讀小學幾多年前啊？OK，你唔好笑我住先啦 ，OK， 我仲記得咁。以前咧有個好 friend 嘅，同學仔一齊玩嘅，不過咧佢又新又奀又瘦又叫細粒少少啦嚇。咁咧就過咗個暑假之後，突然間當我嗰陣時個高度係呢個高度，佢高咁樣咁高，又黑又實，咩發生咩事啊？冇見到一個暑假啫嘛，佢日日去操水游水喎，哇！跟住我嗰刻咧就好羨慕，但係我又唔中意游水，結果就係打籃球 ，OK， 咁好彩追得翻，但都係冇佢高㗎啦 ，OK， 咁樣咯，係嚇親我真係，我幾驚俾佢笑翻轉頭做矮仔，咁所以咧就有咁嘅典故啦。但係咧第二個典故就每一朝逼地鐵嘅時候，永遠咧就係一個好熟口面嘅人喺我面前經過。咁有翻上年紀，佢應該大過我添，有少少白頭髮好多嘅，咁高 ，OK，個膊頭闊到一定係闊過對門 ，OK，咁
咁我唔知道佢係真係打籃球出身啦，所以佢咁高大，定係我諗緊會唔會係我教嗰個問題咧？喂，即係黐咗線，我開始發覺自己我都係聽翻心機算，真係唔好，即係成日咧放工咧仲喺度諗下啲翻工嘢，真係傻咗真係。咁係咯，咁樣我見到佢啦，我覺得會唔會咧佢有啲寒背嘅咧 ？OK，會唔會咧佢有啲其他 clinical features 嘅咧？咁所以睇我碌屎有冇寫錯先，我碌屎 information 夠唔夠先？我喺度諗呢樣嘢，望下佢前面個樣咁。但係佢前面樣正常喎，又唔係得下排，唔係大鼻啲 friend 嚟喎。OK，咁所以咧見到佢咧general change in appearance 啦 ，enlargement of the hand, feet, forehead, nose OK，so esophageal 不過呢個好 typical 咧，呢類嘅 patient 咧好容易咧就有個叫 arthritis 嘅情況發生啦，或者一個叫 protrusion of the lower jaws prognathisms 咁樣，咁又容易有 headache 嗰啲咧就唔係咁 typical， 好多 disease 都會 headache 咁你記一記佢啦。gigantism OK， 咁呢個字又難搞啲嘅，得唔得巨人症tall status 咁又難搞啲。不過咧，呢一句咧就要小心啲處理同埋記一記佢啦呢句。OK。咁當然啦，因為佢個 clinical features 咧，可能係佢個頭骨嘅問題啦。OK，咁令到佢咧個 eyeball 咧或眼球咧有機會咧係有啲 deformities 或者 elongated 拉長咗眼球，所以會影響到個 visual field 嘅 problems。OK，fatigue slurring 啦，slurring 就同佢嗰個 upper airway 嗰個構造嘅結構改變有關，所以有 slurring。OK。hypogonadism 你就唔好問我點解，我真係解唔到俾你聽啦。呢個同啲 hormonal balance 咧絕對有關係。咁男仔女仔亦都會有啲嘅 impotence 啦，一啲嘅 amenorrhea 啦，甚至 both 咧都有啲 poor 嘅 libido 嘅問題啦，或者叫 libido 問題啦。咁呢個我又覺得即係你寫 female 上面咩 amenorrhea 咁impotent males 咁我都覺得夠嘅，就唔使加咁多嘢。OK， 咁surgical management 咁出過好多地方都出現咗呢個 surgeries。OK， 今日叫 transphenoidal 嘅 approach 咧，都已經無限咁多次喺你面前出現㗎啦。咁記得啦，我又唔記得啦啩，係咪？咁最終 mini 咧就係幫你咧去 remove 一啲嘅 tumor， 就當然就係一個 pituitary tumor 度啦。睇翻喺 PowerPoint Notes 嗰個咧個幅相呢個 approach 究竟點樣做啦？咁就最緊要因為個 approach 嘅問題咧，咁所以影響到如果有啲 complication 咧，就會影響到佢有啲 CSF 嘅 leakage， 或者嗰陣時叫 CSF 嘅 rhinorrhea。咁當然啦，如果要喺嗰度喺嗰個 wound 嗰度咧，有啲bacteria 嘅 invasion 入咗去上咗去，直接去到個 meningitis 咧就大件事啦。OK， 得唔得？咁所以都幾 typical 嘅。咁呢個亦都問過多次㗎啦，喺唔同嘅地方出現過話嘢量，即係好多唔同嘅 disease，轉個 approach 都同個 pituitary gland 有關，都係可以去做呢個手術，做呢個 surgery。咁所以咧，梗係緊要啦，係咪？可以 adapt 落去唔同嘅情況度，咁我就會好容易問到咁嘅嘢。又唔使你記好多唔同嘅嘢嘛，係咪？咁所以咧就 post wound care 唔好傻豬仔啊！冇一個 external wound 俾你見到㗎，你唔好特登咧 join 嚟鼻哥窿個 wound 喺邊啊，冇可能係咪？亦都係咧會影響到有個 meningitis。亦都個 approach 咧，因為喺個 pituitary gland 度，就絕對好容易會引致到可能有啲叫 neurological 嘅 complication。咁所以咧，你咁諗嘅話咧，基本上都應該可以射到啲似樣嘅嘢出嚟嘅。OK 記得啦佢會有個 laser packing。做完個手術都要有個 laser packing， 就建議佢咧就唔好自己掹走咗佢啦。打乞嗤嘅時候亦都唔好咁用力啦。通常一般2-3日咧就會 remove 㗎啦呢個 packing。咁睇下有冇啲嘅 CSF 嘅 leakage 啦，有冇啲 headache 頭痛問題啦，或者有啲所謂叫做 nasal drainage 嘅問題啦。就 CSF 咧就係啲 clear 同埋啲
straw colour 咧，唔係為黃色啊，小心啲形容 yellow colour 嘅 CSF 咧，我就會捉你去研究啦。啲人啲 CSF 係黃色㗎，用黃色呢個字小心啲啊 ，OK 得唔得啊？咁樣咯 ，straw colour 啦，禾稈草色嗰啲淺黃色嗰啲啦，亦都可以。你淨咁用黃色，我就喺度諗緊咩黃色？黃色喎，香蕉嗰隻叫黃色啩 ？OK， 諗清楚咯。好，得唔得啊？有時用呢啲字好笑嘅。有時我哋唔講清楚，有時我都唔覺意用 yellow 呢個字出事嘅。好，得唔得？咁呢個咧就比較，咦？呢張相咪新擺嘅，好似係啊！呢張相我新擺，因為我覺得 PowerPoint 張相唔夠靚仔，冇嘢冇字㗎，冇乜字㗎咋 ，OK？ 你明點解啦？Statistics radio information， 啱啱我教開 IT 嗰科，我上個腦黐咗線，咁又再揼嚿咁嘅嘢出嚟解嘅 ，OK？ 咁做完手術remove 咗 part 個 pituitary glands， 咁可能咧有一啲 excessive 嘅 hormone， 所以 growth hormone 咧可能就變咗 inadequate 嘅咯噃咁樣，咁考慮下咧咁就要補充翻俾佢啦。咁有啲 complication side effects 就留意下記下佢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嗰個所謂嘅 surgeries 咩意思咧？即係可能係 stereotactic 嘅 surgeries 係令到佢嗰個 tumor 係收細咗啲嘅，咁可能要 long term 食一啲嘅medical therapy 先去 suppress 繼續係 suppress 佢嘅 growth hormone， 咁都可以嘅，所以有兩個 approach， 所以要睇清楚。呢一版咧就係講晒俾你聽一個 suppress 嘅 growth hormone。可能要 compensate 不過我冇擺出嚟啦，咁你明係咪？好，咁仲有冇特別啊？呢個好 rare 嘅咩所謂叫做pituitary adenoma 咁解啫。咁但係呢個所謂嘅 adenoma 會唔會係 specific 影響到佢有啲咩嘅 disease 咧？咁定係一個 general ideas 話俾你聽，總之 pituitary 如果係有一啲嘅 tumor 嘅話咧，咁會影響 overall 有啲咩 neurological functions 咧？咁呢個係可能係一個 complement 一個補充，一個補完話俾你聽。佢可能都係一啲所謂叫做 effects， 一啲嘅 mass effect。mass 係講緊嗰嚿 mass 有啲咩 effects，OK？咁所以通常一般咧，呢度就會再出現多一次 acromegaly， 因為個 hyper secretion of growth hormone。呢個 overall generalized 嘅 ideas 俾大家溫書方面用嘅啫。OK， 咁所以你要揀選翻。如果你唔記得嘅話，你咪 overall 呢一 part 有啲呢一類嘅 symptoms。應該如果我講緊某一個 situation 例如一個 pituitary 嘅 tumor，OK， 或者係個 patient 如果係有一個 specific 嘅clinical features 或者個例如係 Cushing syndromes，例如係 acromegaly，OK， 咁係啦，咁有啲咩特別嘅 symptoms 咧 due to 個 mass 咧？好。咁咧就關於個 thyroid，OK， 咁個 thyroid 最容易令到你 confuse 嘅話咧，就係本身喺個 thyroid gland 當然就會 secrete 一啲嘅 T3、T4 出嚟啦。邊啲叫 free 嘅 T3，邊個 T4？serotonin 喺邊度？或者叫 sorry 我講錯，係 calcitonin。calcitonin 有啲咩嚟咧 ？OK， 都係 come from 嗰個 thyroid gland， 但係當然。亦都有一個嘅 feedback 嘅 mechanisms。feedback mechanism 所以佢係邊一 part 去控制個 thyroid 嘅 secretion 咧？就係 hypothalamus，OK， 同埋 pituitary glands 都係有一個 mechanism 咧，係去 suppress 同埋 stimulate thyroid hormones 嘅 secretion 嘅。咁所以你要溫清楚啦，得唔得 ？OK。咁詳細咧，我就已經喺嗰個文字上咧，就幫咗大家去溫習㗎啦。OK， 幫咗大家溫習，唔使咁辛苦，簡單。字又唔係好多，特登已經咧將所有 description 真係超級濃縮㗎啦。OK，
咁咧又所謂叫 primary function of the thyroid hormone 就俾大家有個 ideas 咧。OK， 如果有啲乜嘢嘅問題關於個 thyroid hormone secretions， 佢有機會咧會有啲咩 clinical manifestations 咧，可以根據翻佢可以估計翻。不過你見到佢咧T4 related with hormone maintain body mechanism，body metabolism。咁你當然就蝦住呢個字 body metabolism。咁原來 T3 咧就係5倍咁多個 potency。OK， 咁但係都係關個 metabolism 事嘅。其實嗰句咁多嘢，咪都係 metabolism 嘅問題咯。佢當然就必須要一個 essential for normal growth 係咁多啦。咁所以其實呢幾句咧記咗啦，係咪 ？body mechanism、body growth 咪就咁咯。OK， homeostasis 咧就係關於個 metabolism 嘅平衡，喺身體入邊平衡。我哋唔好撈亂咗，變咗係中醫五行嗰個陰陽平衡嗰啲啊。OK， 咁你係上咗路啦，好似我咁嘅啦會。不過你又可以咁樣記，OK 嘅。好，哇唔係嘛 ？homeostasis 啊嘛，話明成個 body 啊嘛，由頭頂去到腳趾尾都關事啊嘛。cardiovascular 啦、respiratory 啦、GI 啦、blood 啦、neuromuscular 啦、carbohydrates 咁樣手啦、lipid 啦、nervous 啦咁樣。我點出咧？好難嘅嘛，係咪？又要你咩背啲咁嘅嘢，冇乜可能。亦都咩出咧會俾人鬧啊！唔可以出啲咁 straightforward 嘅題目㗎嘛。要 scenario base 㗎嘛，係咪？好。咩有 primary 啦、secondary 啦，咁最主要咧就影響到個thyrotoxicosis 啦、grave disease 啦呢啲嘅比較嚴重啲嘅問題。OK， 好似有 grave disease 咁樣，通常一般咧會有啲咩 clinical features 啦。exophthalmos 我都講過咧，冇辦法避唔到，要串啲字我都唔明。我都冇辦法，應該調翻轉，我用啲咩好 simple wordings 去 express 咧呢個 clinical features。有冇人有個 talent 就話俾我聽？如果我唔用 exophthalmos 我點樣形容咧？第一幅圖呢個女士呢個狀態啊 ，protrusion of the eyeball， 砰跌咗出嚟咧 protrusion。我一路講一路笑啊，肯定 OK。OK 嘅你話 attach 住唔會甩咁掉下OK， 甚至乎咧，唉都唔好話，我唔係講笑。NY 你知唔知佢會點答？NY 嗰班同學畫公仔嘅咁死，唔係未試過啊！我真係 O 咗嘴。OK， 好啦。diffuse 咁好明顯啦，大大粒咁樣，大大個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呢個 pretibial 嘅 myasthenia。OK， 咁樣咯，腳肥肥腫腫，好似有少少似 Cushing syndrome 咁嘅。咁所以就小心啲，唔好撈亂。OK， 好。咁呢個純粹話俾你聽咧，好 exacerbate 嘅時候咧，好嚴重嘅時候咧，就好似人哋形容嗰個 thyroid storm 咁解啫。咁話明係 control 住個 metabolism 啊嘛 ，metabolism 啊嘛，好嚴重啊嘛，即係話咧，你個人咁樣 ，OK 即係咩啊 Hawks 突然間變咗變形俠醫學式嗰隻嘢，有男版有女版㗎嘛，記唔記得？唔好睇啊！女版啫，我睇咗唔夠30分鐘嘅，即刻熄咗機。OK， 即好啦，咁咧就會有 hyperthermia 啦，會 tachycardia， 大家可以想得到就係咪 systolic hypertension？ 咁呢啲好唔容易可以想像得到嘅啫，係咪？有啲冇咁容易想得到嘅，會唔會一啲 sleeping problems 我冇喺度啲收啊 ？OK。會唔會啲嘅 psychotic syndromes delirium 嗰啲咧，咪影響到佢個 CNS 咯
OK 啊，咁所以唔出奇啦，係咪？咁呢啲咧有排寫到咧，即係落堂寫幾個鐘都未寫完。我覺得咁樣問咧冇乜意思。呢啲通常一般係 lab 度會教大家去做嘅，係咪？咁所以純粹啲收出嚟，會唔會有冇人見過之前邊個老師會出呢啲咁嘅題目嘅？點樣做 inspection palpation 寫出嚟喎？你見過未？我喺 lab 度教你點做靶啦，係咪？冇人會喺出題目做啲咁嘅嘢，問你啲咁嘅嘢，唔會嘅係咪？咁但係咧，pharmacological treatment 咧就非常之經典嘅，例如咧 PTU、carbimazole 呢啲係成日喺病科會見到啲字啲藥嘅。我真係真講，真係會見好多嘅。甚至我自己親朋戚友好多隔離總有一個話佢係 fire 咗嘅。OK 咁就會有呢樣嘢啦。咁所以咧有啲咩 patient advice 我嗰個pharmacological treatments 咧，咁都望一望啦。咁呢個亦都係俾埋個合理睇啦。Lymphocytes，OK，咁呢個 lymphocytes 小心啲喎。OK，anti-viral medication to put the viral gene at rest。OK， 得唔得？我上次好似好似講過，就算你做完個 surgery 嘅時候咧，可能都會短一個 short period，你都要繼續 keep 住食一食先嘅。OK，make sure 咧係 well control 個 viral virusin level。呢個好似唔係好似係直頭一個 seminar section 咁樣咯，係啊，好 hypo， 咁好 typical 咧，有個3點3層嘅 features 咧，我特登咧都驚都冇風險咧，俾人話我做咩侵犯人版權咁我照貼佢出嚟先算啦，佢揾我先算啦。OK， 咁所以咧你見到咧，你見到個樣啦，係咁樣先，入咗個腦先，咁咪用文字點樣形容 ？OK， 男孩子一定會記得 hair loss 㗎，因為對佢嚟講真係太恐怖嘅，係咪？得唔得？女孩子會記得 dry skin 嘅，即係又係對佢嚟講係非常之恐怖嘅，一定要搽 lotion。medical treatment 咁擺個明佢係 pro 唔夠，我咪俾翻救佢咯。咁咧就俾 T4 佢啦 lymphocytes 㗎啦。做咩？跳得太快定咩啊？阿 Sir 醒啊！做咩瞓着啊？我喺度諗緊啊嘛。諗緊即係咩啊？即係唔好熟啊，唔好縮眼喎。OK，得唔得？咁我見咧已經擺咗好多啲 information 關於咧個 supportive therapy of 個 hypothyroidism。OK， 咁亦都有啲 potential problems 啦。如果你個 scenario 嘅話，我出一啲嘅 signs and symptoms 話俾你聽，咁可能叫你去啲收翻有啲咩 nursing problem， 或者有啲邊一個 most likely 有邊一個 nursing problem。OK。咁當然要問下你有啲咩 assessment 會做有啲咩 intervention 你會 suggest 不如我哋睇睇個 intervention 先。如果係 hypothyroidism， 咁當然 long term 嘅 thyroid hormone therapies 啦。咁either 咧佢可能做完咗個 surgery，remove 咗咧個 thyroid glands， 佢所以咧就會原本由 hyper 就變咗 hypothyroidism。OK， 得唔得？有機會咁啦，咁所以咧就會有一個嘅intervention 包括可能咧就要去 monitor 咧 discuss and administer 個 thyroid hormone therapies 俾個 patient 啦。咁亦都 advise 個 patient 要 maintain 個 normal body temperature， 因為咧會令到hyper 就會體溫高嘛，咁hypo 咪就怕凍啦。OK，
咁亦都係咧，頭先講過啦，女孩子最怕啲咩 dry skin 啊嗰啲啦，影響對皮膚咪會建議翻用翻啲 gentle soup 啦、moisturisers 啦，係咪普通嘅 skin break 啦？咁呢個你會知嘅。咁因為個皮膚薄咗啦，咁我又會啲 skin breakdown 啊，所以會建議佢咧就 frequent change of position， 調翻轉叫佢企咪得，唔好坐咪得啦。好 discuss ways to minimize constipation， 咁亦都係因為個 overall 個 metabolism 嘅問題啦，個 intestine 嘅 peristalsis 咧都會係偏慢咗嘅。OK， 咁所以咧一系列嘅 nursing intervention 去 manage 個 constipation 咧，基本上你都可以朗朗上口咁寫翻晒出嚟俾我哋識㗎啦。Choose softener 啦 ，regular 嘅 bowel habit 啦。increase 個 fibre intake 啦 ，increase 個 fluid intake 啦 ，OK， 咪 maintain 個 fluid balance 啦。咁一定中㗎，唔會唔中。好啦，最後尾，唔係首先等陣先，下陣會唔係 OK radio 我提你單先，1、2、3、4、5、6。好啦，以下落嚟呢5張曬，就好似我頭先講啦。其實我喺之前嗰個 revision 1已經出現過一次啦 ，revision 2咧特別再 highlight 翻，再提翻大家幫大家溫溫咧關於 DM，OK， 因為咧week 3喺Chinese New Year 嘅時候咧就少啲同大家見面，都變咗係 lecture 嘅 recording，OK， 亦都擺得好多嘅 information 落去。叫你自己睇，咁所以咧我又好擔心會唔會 miss 咗啲嘢好緊要嘅 information 咧，所以咧依家咧就同大家咧就認真去 go through 一次喎 ，OK。好啦，咁講過好多次啦，頭先已經 mention 過啦，話係鋪戒之味係非常緊要，因為係 live fitting 個 condition 會出事會死人嘅 ，OK。咁所以咧大家一定要知道佢有啲咩叫 symptoms，咁通常一般咧所謂嘅 symptoms 咧，咁你可以話係一啲Genergic 或者係個成影響到嘅 CNS 通常一般係講緊係一啲 consciousness，OK， 一定係㗎啦。咁before 個 patient 係 loss of conscious 之前咧，個 patient 會點啊？我成日都話自己㗎，或者下步會點啊 ？loss of 個 concentration，OK， 開始 concentrate 集中唔到啦，你會頭痛嘅 headache，OK， 有少少我就會。時不時都 confuse 㗎 ，OK， 甚至乎啲 memory lapse 嘅，上堂今堂講咗唔記得啦。slurred speech，OK， 我讀到個英文字好巧，好難讀㗎，咁嗰啲我就開始會 slurred speech 嚟一個算數啦 ，OK。impaired 嘅 coordination， 咁你有冇試過啊？手腳唔協調，好肚餓啊，餓到手腳唔協調，揸支筆都手震，有冇試過？梗係會啦。emotional change。咁會點咧？有冇試過會好掹陣嘅你自己？哇！肚餓到人都掹埋。有冇聽過呢樣嘢？如果你聽過記得嘅話emotional change 咯 ，OK。irritability 咯，眼花花 blurriness 咯。通常眼花花點花法㗎？眼前係白定黑㗎？白嘅。小心啲啊 ，OK。好啦 double vision 啊 drowsiness 咧，去到呢一刻咧，你見到咁樣喎，你仲唔出手死緊啊！高腳趕啦，如果條街度冇辦法㗎 call ambulance 嘅話，如果唔係嘅話咧，去到病房嗱臨咧就同佢打個 drip 啦，吊翻個 D10 啦 D50， 直接 IV bolus 打落去打翻醒佢啦。咁之前一定要篤手指先啦，唔好8/4做咩打 D50 啫，係咪？你都唔知佢過高定過低，所以一定要小心。好，咁呢個就好簡單。DKA 就非常之緊要啦，因為咧HHNS 同埋 DKA 你一定要分得好清楚。OK pathophysiology 喺隔離嗰度啦，話因為雕樹一個 gluconeogenesis 嘅問題啦，或者你係 caused by absence inadequate amount of the insulin， 有兩個原因啦，當然。完全 absence 嘅好大機會佢係 type 1嗰類啦 ，type 2嗰啲咧就可能有機會係 inadequate amount insulin secretion，
OK， 因為有啲 metabolic problems 啊，或者會 create to 或者叫 leading to a disorder of the metabolism of the carbohydrates。咁所以咧 ，alternatively 咧個身體上咧就會 order 咧就會 break down，開始 break down 個 fats 同埋 protein。OK， 得唔得？咁啊 mainly 首先會 break down 咗個 fat 先。fats 咧就喺個身體上面咧存在個形式咧就叫 triglycerides， 你應該知㗎，三脂加人酸，就唔係一嚿嚿 fat 咁咧喺個身上就叫 break down 啊，咁啊好着數啦係咪？你想減肥，特登搞到自己鞋部咪得咯，冇咁着數嘅呢個世界啊 ，OK， 得唔得啊？記住呢個笑話咁你會記得㗎。好 triglycerides， 咁所以咧佢 break down 咗之後咧啊。個 metabolites 啦，個 end products of the metabolism 咧就會產生 ketones。ketones 咧最大嘅問題、最大嘅壞處咧就會影響到個 acidosis。acidosis 咧除咗 water 咗個 pH value， 即係嗰個 cell 嘅 permeability 之外咧，會直接影響到個 CNS。你喺邊度揾到佢啊？血、blood。同埋 urine 都揾到 ketone 嘅，咁所以即刻抽血，即刻同佢驗翻個 urine for ketone， 你就會知道㗎啦。OK，acidity 會影到佢係酸咗，所以個 pH value 係低。咁呢度係相信喺你哋嘅能力範圍咧，應該唔會有人撈亂㗎啦，高低呢個問題。OK， 好，聽住啦喎，留心啦喎，緊要啦喎。唔係話考試嘅問題，係你千祈解題嘅時候唔好睇錯。我呢一個 part 係講緊 three main course， 即係頭盤係咩？唔係個主菜係咩？唔係啊 ，main courses 啊，個成因係 overall 嘅成因。有啲咩 DK 其實諗一諗到啦。咁頭先第一句我已經解釋咗啦，可能 decrease 同埋 miss dose。或者 inadequate secretion of the insulin， 咁好斷地門啲白事做乜嘢咧？咁可能佢就 miss 咗個 dose， 譬如佢 type 1嘅，或者佢 type 2需要 insulin therapy， 佢 miss 咗個 dose of 個 insulin， 會咁咯。第二係因為佢 acute infection 同埋 illnesses 呢個咧低班嘅時候都講過啦。OK， 得唔得？咁正常一般人 normal person 就唔會，因為佢 illness 入邊有啲 K 嘅本身。一定係有 DM 先嘅，係咪？所以小心諗清楚啦。Undiagnosed 係 untreated 嘅 diabetes，OK， 咁可能有啲 hidden 嘅 undiagnosed， 咁你突然間出現呢個問題，咁醫生連隨咧，或者佢睇翻你嘅 profile 冇話過你 DM 咧，睇怕佢解決完你個 acute problem 之後咧，就會同你做晒一系列嘅檢查，證明你係咪真係 DM 咗啦？得唔得？ OK？ 啊，記住咯，諗清楚啦，呢3個 causes。睇清個題目，係問你啲咩咯？好，第二 complication， 咁咧我就特登 list 收曬啲雜嘢出嚟。其實呢雜嘢出嚟，我點解要 list 得咁仔細咧？其實係幫你去記，你應該要諗乜嘢嘅 intervention。嗱，你諗清楚講咩啊？俾得個 symptoms 同 clinical manifestations 俾你咧。當我如果個線人話俾你聽，個 patient 依家係develop 咗個 DK， 你有啲咩 nursing intervention？ 你咪要 base on 呢一啲嘅 symptoms 去幫佢解決問題啊。咁所以最緊要首先你要知道佢咩 clinical features 或者 manifestation 先，咁你嗰啲 intervention 咪唔會記得咁辛苦咯。好啦 respiratory 佢有 fruity smell， 咁你會點做啊？叫佢攞一定食香口膠咩？唔通？千祈唔好咁做啊！嗱，冇講過㗎上堂。啊！唔好自由發揮搞啲咁嘅嘢出嚟，記得。好，得唔得？啊，咁所以呢個example，睇嘅時候咧要睇得諗得有技巧啲。咁啊，一定會影響到乜嘢啊 ？food volume 㗎啦。好得，我解釋清楚啲。OK。喂，呢個得喎。嗱，因為佢本身咧就係 hyperglycemia， 而咧佢 break down 咗個 renal threshold，OK， 所以咧嗰個 renal 就會自動咧就令到個 patient 會出現嗰個
polyuria 嘅問題啦，連啲小便都屙埋出嚟。OK，咁所以既然係咁咧，個 patient 本身咧就會覺得口乾increased thirst，或者咧會多咗 excessive 嘅 urine output，但係佢有冇 HNS 呢個咁嚴重咧？諗清楚啦嚇。OK， 好，第二咁當然就會影響個 CNS 啊，頭先講過啦，過低過高都會啦。OK，DKA 呢個好明顯咧，就係因為佢本身咧係個 body 裏邊係唔夠嘅 insulin，OK 得唔得？咁所以咧會影響到佢都會有一個嘅嗰個嘅 CNS 嗰個 features 個 symptoms。咁有 preparation 啦、venous 啦、headache 啦，呢樣就會噶。CVS 嘅話咧，會唔會影響到佢個 blood pressure 咧？咁我會有啲影響個 hypertension， 同埋通常會個 patient 話俾你聽咧，有一啲嘅所謂叫 palpitation 嘅感覺嘅。OK，most likely 咧 respiratory 會有啦，因為佢 acidosis 咧。佢就會用個 respiratory system 咧，就同佢做翻個 compensation。有同學晚就喺度問啊，喂，咁點 compensation 啊？咁 respiratory 點 compensate 啊？唞快啲咯，吸多啲 oxygen 啦，因為 oxygen dissolve 咗之後就會變咗 alkaline，佢就會愛嚟做 compensate 翻個 metabolic 嘅 acidosis。OK， 得唔得啊？咁所以會 hyperventilation， 會唞得好急好快。同埋有個好特別嘅 pattern，Cosmo breathing 我哋叫做 Cosmo 嘅 respiration，OK 得唔得啊？咁你就會好 typical 知道咧個病人咧會有機會咧有個 ketoacidosis 嘅問題啦。OK 得唔得啊 ？GI symptoms 咧通常一般咧都係 nausea vomiting。嗱呢樣嘢咧好 typical 個病房試過啦，個病人會嘔同埋肚痛嘅，痛得好緊要嘅。OK， 呢個就係clinical experience， 我自己話俾你聽。咁啊 GU 咧就唔使問啦，除咗小便多少嘅問題啦，咁一定同佢驗小便咧就係會有 ketone 啦。OK， 咁呢個就問。好啦，咁另外我頭先講啦，一定要分清楚 HHNS， 所以咧呢邊 HHNS 咧就 typical most likely 會 increase 個 serum 嘅 osmolarity。OK。個 serum osmolarity 咧就會去到 over 350咁多，因為個 patient 係 severe 嘅 dehydration， 所以會影響到佢個 blood complete picture 裏邊個 hematocrit value。你初初唔知，但係聽完阿 James Sir 講，你應該知道咩叫 HCT。dehydrate HCT 值一定高嘅，因為佢 serum 唔夠啊嘛。抽出嚟啲血好結咯。OK， 咁調翻轉啦。DK， 我頭先忍咗好耐唔講啊，終於可以講得啦。咁啊當然篤手指佢一定係高啦，個 CBG， 個 capillary blood glucose。OK， 你走去同佢驗血同埋驗尿，咁啊一定會揾到 ketone 啦。咁一定好 typical， 佢有個 metabolic 嘅 acidosis 啦。個 pH value 會好低啦 ，OK， 亦都係佢都會係 dehydrate 嘅，因為佢 polyuria，OK， 咁所以你要記咧就一定要記清楚呢啲。咁啊，所謂叫 clinical features 啦、assessment 啦，就包括 OK、urine 啦、CNS 啦、electrolytes 啦，有冇 nausea vomiting 啊、abdominal pain 啦，有冇個 smelling 係點啦。OK， 甚至會影響到個 patient 會 coma 啦。嗱，我哋揾完光不間咗，點解咧？你諗下咯喎，你又唔好又話我唔明白啊，真嘅。好，得唔得 ？management 個 DKA， 首先請大家睇咗上面嗰句，唔好淨係睇熒光筆。Aim of the treatment 就係要解決嗰個 blood glucose、CBG 高嘅問題，即係 hyperglycemia。OK， 佢唔夠 insulin 啊嘛，記住咯喎。OK， 咁所以係咪應該即刻考慮下個 insulin therapies 咧？係啱嘅。第二個 patient 會有 dehydration， 所以亦都好緊要嘅，因為 dehydration 同一時間都會影響個 CNS 個 alertness of the patient， 所以要解決晒呢兩樣嘢啦嚇。解決咗嗰個係 hyperglycemia 啦，解決咗個 dehydration，
最後尾當然就會影響埋個 electric balance 同埋 acidosis 嘅問題啦，或者 acid-base balance 嘅問題啦。咁所以你個 intervention 咧，記得要 focus 住呢幾個 point， 咁你就會識得作出嚟㗎啦。OK。fluid replacement 或者 IV fluid 咧，小心啲，係好 specific 個 treatment regime。首先考慮下俾 NS， 但你話唔係喎，我見過個街咧話俾 half solution 先喎。嗱，碌屎 PowerPoint 寫咗喺呢度，咁你用碌屎 PowerPoint 作準。首先俾咗個 NS 先，之後有機會會 change to D5 嘅 ，depending on 咧個 blood glucose level。咁你點知啊？咁我咪 hourly 去 monitor 佢個 blood glucose level 咪得咯。咁 rationale 係咩啊？咁 monitor 住個 patient condition 啦，同埋個 treatment effect 咯。你作到嘅呢啲，唔使我再加落去啦，係咪 ？OK， 好啦 ，monitor fluid volume status， 我頭先講得好緊要啦。咁啊，包括咧點樣可以睇得到咧？其實 vital sign 係睇得到嘅，係咪？亦都可能仲去做個 lung 嘅 assessment 啦，聽聽個 lung 啦，有冇啲 crackling sounds 啊，嗰啲亦都會知嘅。直接啲梗係 track 住個 intake output 啦，睇翻個 balance 啦，咁你咪 model 咯。OK， 好啦，咁如果影響個 cardiovascular system 嘅，我哋當然就睇埋個 ECG 啦。咁咪亦都係抽住個 lab 嘅嗰個blood 個 electrolyte monitor 住佢有冇啲 potassium、sodium 嘅 imbalance 啦，係咪？咁無端白事咧，點解要睇個 potassium 啊、sodium 嗰啲啊？因為落 insulin 會影響啲咩啊？個 cell permeability of 或者個 balance of 個 potassium 同埋 sodium。OK， 得唔得？所以要小心。insulin 咧會令到啲 potassium 喺個 cell 裏邊走出嚟，所以咧有時咧你會聽到啲醫生會俾啲 Ki drip 或者俾 Di drip， 就係咁嘅原因啦。OK， 如果係 K 高咁點啊？喺血裏邊 K 高，咁 resorption 吸走咗佢啦，或者調翻轉。我哋考慮下咧，用個 insulin 啊 adjust 下佢嗰個 permeability， 令到佢 shift in shift out 個 potassium， 咁我哋咪可以咧有效地降低翻個 potassium level 咯。咁所以啲題外話呢度唔好攞亂大家 ，OK， 得唔得？好 ，OK， 啱啱好，尖子上嚟到啦。哇！我原本想有個動畫個效果出嚟，我做唔到啊，算啦 ，OK。好啦，咁所以咧。嚟緊嚟考試啦喎，所以大家加油努力啦。咁啊，以下落嚟咧就將佢交俾阿詹士 Sir 啦。好，唔該晒。嗱，不如咧我再 overanalyze 多次。有同學會問嘅 multiple choice 15條，唔係對唔住 ，multiple choice 係30條15分。OK， short credit 就2條 ，long credit 都係2條。multiple choice 30條，半分1條。short credit 2條，總共15分 ；long credit 2條，總共30分。好，最後 remind 大家，請大家記住，現在聽聽 multiple choice 梗係揾嗰張點心紙答啦。short credit 請大家答落一本答題簿，淨係答 short credit。long credit 嗰2條答落另一本答題簿。所以考試嘅時候，到時咧有2本答題簿加 multiple choice sheet 個點心紙。OK， 唔該晒，好啊。我同阿詹士 Sir 到時會喺現場㗎，去支援大家㗎啦。OK， 但係唔好問我哋攞貼士啊。好。